好，今日我哋嚟到花都雅居樂錦城嘅一條宵夜食街嚇，你大家睇睇，我哋呢度有咩呢？生蠔、砂鍋粥、燒雞，唔同嘅宵夜檔，而且今晚我哋呢就食小明燒烤嚇。我哋點咩食先嚇？呢度呢有羊肉串啦，羊肉串6串。跟住咧雞翼咧就點3個，咁然後咧就再點小龍蝦。小龍蝦呢度係最好食嘅，我哋一定要點。我哋第一個菜式上啦嗱，就係呢個烤雞翅。哇！你睇，哇幾靚，睇到哇！好咁第二個菜我哋就上啦。呢個係咩啊？羊肉串。哇！你睇下個羊肉串幾靚，有肥有瘦。我試一個先下啦。睇下先嚇，哇，好有羊嘅騷味啊！好，我哋嘅重頭戲嚟啦嚇，重頭戲就係呢個小龍蝦。你睇大家色香味俱全嘅小龍蝦，你睇下佢哋嘅做法。佢會首先將個蝦頭幫我哋剪咗出嚟，咁我哋可以慳咗唔使搣個蝦頭，而且佢哋嘅清理都非常乾淨。咁咧，我哋依家就開始啦嚇。